大家好，我今日帶大家咧就去到近期好出名嘅古窯啊。咁佢個位置咧喺衛奕信徑 W052同053中間。咁我係由黃大仙出發，行到去大圍嘅。咁途中會經過個望夫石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向住沙田坳道個方向一路上，即係出咗黃大仙站之後就 OK 啦。而家咧就係繼續上啊，嗰條沙田坳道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度咧有個道教嘅石啊。咁咧繼續見到呢嚿石咧，就都係繼續向前行嘅。嗱，我哋見到獅子山郊野公園呢個牌，但係咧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係繼續向上行。咁繼續向上行咧，就係會見得到嗰個有間恒益商店嘅。咁恒益商店咧就開始就係轉翻個彎啦，因為咧再直上去嘅話咧，就係都係麥理浩徑嚟嘅啫。咁我哋見到間商店咧，呢度恒益係咯。咁喺恒益咧就轉左就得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獅子亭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轉左。等我們到101的時候，你在101的那個。跟住，因為呢度咧就係有幾條路嘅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向住左邊條路，左邊呢條路行咗先嘅。係啦，嗱，咁喺前面咧，其實咧有一條分叉路仔係落水泉澳嘅，咁我哋就唔係向嗰個方向行，而家咧就係繼續直行，係啦，嗱，呢度咧就係落去水泉澳村嘅，咁呢個咧距離咧大概係2公里，佢聲稱就9個字可以行晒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揾嗰個古窯咧就直行啊。去到咁上下之後咧，你會見得到咧有個叫做衛奕信徑第5段嘅牌嘅，叫你行向右手邊嘅。咁咧，我哋就係要跟住佢，總之就唔好上去，咁啊繼續行呢度。咁呢度咧小路嚟嘅，即係唔係話算唔係小路，即係嗰條路比較細啫。但係呢條路都係大路嚟嘅，因為衛奕信徑嚟啊嘛。咁呢度咧就〜我哋陣間就要揾啦，嗱，而家大概咧就係 W047，咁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咧就係 W053啊，咁啊大概6支標距處，即係大概3公里喺呢度計，咁我都要啲時間嘅，就係咁落啦。因為咧陣間就係應該要係接翻上去條引水道嘅，咁條引水道咧就都唔係話係位處於話十分之高，所以咧我哋呢度落咧都有啲嘅距離嘅。咁落完之後咧就應該就會係好多都係啲石屎大路啊，咁啊大家就可以留意下嘅。啊話咁快咧就已經係接上咗條引水道啦。咁呢度咧其實真係一條好淹悶嘅引水道嚟嘅。咁因為啲路都好平坦啦，咁啊又冇乜徑，咁啊主要都係齋行嘅啫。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度咧就係自己即係留意翻路面啦。就呢啲位通常咧就係最輕鬆最悶嘅時候咧就最容易會棘親嘅。嗱呢度咧就係 W052，跟住繼續向前行，你見得到咧左邊咧就好多呢啲星鐵啊成，咁而家就向前行，繼續行。嗱呢度咧啲人就係咁樣爬過去嘅，但係呢度咧就
好似要揾個位。嗱，佢都好友善地整咗個位上去嘅。咁但係呢度咧就係要揾個位落，係啦。咁啊，啲人咧都喺呢個位落㗎啦。我哋喺呢度落去。嗱，跟住之後咧，其實呢度都好友善㗎啦，啲人都已經搭晒啲瓦片剩，咁啊只需要爬翻上去就得㗎啦。咁樣咧，其實啲人都已經係呢度都開到好闊㗎啦。不過而家咧，呢啲位都暫時都 OK 嘅。咁樣佢搖咧就係呢個位，跟住之後咧，其實咧個窿跟住個窿呢度捐入去，係啦。Hello， 係啦。咁就不過唔大，暫時都唔係好多蚊。好啦，嗱呢度咧就係個窿啦，捐咗入去就係嗰個搖啊。咁咧個搖底就咁一個圈。其實嗱呢度好多啲雜物嘅，咁啊好快睇晒。好啦，嗱出翻去先。3批人嗱呢度咧就係個搖頂啊。咁啊跟住之後咧，呢度咧而家咧就行翻出去先。咁啊，呢個搖嘅頂咧，就呢個位咧，始終可能要喺上面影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度咧望落去就渣渣地嘅。跟住之後咧，而家就出翻去。咁啊，呢度咧就有個半形嘅。咁呢個半形咧就都好似好啲。跟住都係要去翻呢邊落翻去先。咁呢度好多人，好辛苦㗎嘛？唔好為咗影相就係啦。嗱呢度就出翻嚟啦。咁跟住陣間就要落翻去嗱。咁咧就呢度咧就係嗰個搖啦，跟住個搖呢度咧有呢個位嘅，咁而家都好多人啦。咁我哋就回程。咁回的話咧，大家都係行呢邊嘅啦。睇完啦？係啊，睇完。嗱，跟住之後咧，就喺
去翻呢度落翻去。係咯，跟住之後咧，過翻去就得噶啦。跟住大家都係喺呢度上嘅。好啦，呢度就上嚟嘅。跟住咧，其實咧有啲人咧就係話緊咧，其實咧就係響前邊啊，即係 W053。前少少，其實咧都會有條路嘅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係可以試埋嘅，如果有時間的話。嗱 ，W053咧就過到前少少。呢度 W053。但係咧，如果咧你要喺上邊過咧，就要揾翻嗰個條樓梯啊。不過好似條樓梯有冇咁長係一個問題啊。即係話如果佢係喺上邊路位上面爆上去嘅話咧，其實真係有啲難度高啊。所以齋望一望就算啦。嗱，呢度咧就過咗053，跟住而家咧就向住前邊進發嘅。咁前面嗰度咧，其實佢聲稱咧就係有個位係可以過嚟嘅，但係咧感覺上嗰條路都有啲長啊，即係距離有啲長，所以都唔係咁容易。但我又咁講啦，喺呢度咧，佢係有條路可以過嘅。但係咧，我睇翻呢度咧，同埋前邊嗰度嗰個距離咧，都有一段好長嘅距離。如果咧要喺上面嗰度行嘅話咧，其實嗱呢度行過去，而家咁樣計啊，我而家計時，咁啊14254咁樣啦。我淨係行引水道，行翻轉頭。嗱，呢度繼續行緊咧，而家都行咗成分鐘喎，平路嚟嘅啫喎，用腳行平路行成分鐘，都仲未到喎。行成分鐘先至見得到嗰個 W053個牌。
好啦，嗱，我係用平路嘅方法去行，我都行成3分鐘先到呢個位，平路要喎。你諗下，如果真係要去翻用翻上邊爆翻過去嘅話咧，其實頭先嗰個位咧就真係唔係好 work 嘅。嗱，而家呢個位咧，其實咧你係可以，其實喺引水道上邊咧，其實都遙遠見得到嗰、個、古窯嗰個嘅。咁啊嗱，見得到周圍都有啲人喺度 stay 咗喺度。咁、個古窯個 shape 咧，其實都見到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咁樣落去噶啦，落完去之後喺嗰度上，即係搬過去。嗱，前面咧就係望夫石啊。如果你有力氣嘅話咧，其實可以上埋去嘅。咁但係咧上完望夫石咧，你落翻嚟就要諗下自己點落啦，就係咁。嗱，呢度咧就叫做獅雄古道啊。咁咧就可以上去望夫石。咁佢聲稱咧就0.5公里，大概咧就行半個鐘頭。咁呢度咁樣上啦，咁就係、不過我相信都 OK 嘅。咁啊上翻去，應該咧陣間都係沿路上沿路落嘅，因為咧我陣間都係想落翻去紅梅谷嗰邊嘅。咁佢而家咧就有2條路嘅，咁一條左咧就係向獅子山，右邊呢個咧就係望夫石嘅。咁我哋行右邊。咁呢度咧，佢頭先都見到話斜同埋平坦嘅，呢度咧就係聲稱係斜少少。咁啊 anyway 唔緊要嘅，試一試咯，係咪先？呢啲好啦，經歷咗一陣嘅好金嘅上車之後咧，好啦。咁而家咧就到咗就望夫石啊！呢度係啦，嗱呢度望夫石。嗱，咁就睇下可唔可以兜到個圈仔。不過好似嗱呢度都係個頂嚟嘅，不過見到有啲人咧都係喺呢度咁樣行出去。咁樣影得正面咯，就係個個都咁樣攀落嘅，一定影得正面㗎。咁就呢度都好多人。嗱呢度咧就係望夫石啦。嗱呢度，咁啊呢邊咧就其實有得，嗰邊有得落嘅。咁啊呢邊咧就係去翻嗰個出口嗰度。嗱呢度就望夫石，跟住之後咧而家就係落翻去紅梅谷。落去邊度㗎？紅梅谷。啱路一齊。好啦。好，跑落去。著眼鏡。拜拜。咁呢度落咧，其實咧就係頭先上幾多，而家就落翻幾多，咁所以其實都好快手嘅啫。咁同埋咧，佢而家呢度咧已經係裝嗰啲防滑嘅石啊，所以其實咧你都可以行得可以好快，都唔需要太擔心。係啦，咁啊而家呢度咧就嗱咁樣，佢呢度垂直咁樣落咧，就都快手嘅啫。咁啊好在咧，後邊咧有個師姐帶我落山，因為咧我好未行過紅梅谷嗰度落啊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呢度咧就再衝多一陣咧，就係嗰個叫做
呢度咧就繼續落。咁啊，見翻頭先嗰個嘅水池啊，咁啊見到個水池之後咧，就唔係呢條山澗啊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行多陣咧，就會去翻頭先嗰個嘅引水道。引水道咧，不過其實都好快就引水道。咁啊，去翻條引水道之後咧，就再可以選擇咧，你係去九龍水塘啊，定抑或去紅梅谷啦。咁咧，其實咧一落去咧，佢就會話你聽，其實咧可以有得揀，直泵落去紅梅谷嘅。咁所以其實都好方便嘅。係啦，嗱，呢度咧就已經係出翻嚟啦。咁就好落翻嚟，呢度咧就係紅梅谷嗰個郊遊徑，即係郊遊徑。咁呢度咧就係去翻獅子山隧道0.5公里，15分鐘。黃大仙。哦，嗰邊行過嚟。嗯。咁你而家係翻過去九龍嗰邊？咪可落大圍。都 OK 喎，落大圍可以搭火車喎，搭咩屯馬線？係啊，都一樣啫。我個人上山都係喘㗎。嗱，佢聲稱咧就係15分鐘，即係政府都覺得係15分鐘嘅話咧，如果你再加快啲腳步嘅話咧，大概5至10分鐘都可以落到山嘅。係啦，不過咧就都係嗰句，要睇清楚條路先。係啦，呢度咧其實沿路一路去嘅，好平坦。係，其實咧佢好快手咧就已經係出翻去到咩啦，已經去翻紅梅谷個燒烤場。係啦，呢度咧其實落嚟真係分分鐘5分鐘都唔知有冇。咁但係咧佢嗰個因為離開嘅時候方便啊，唔使再喺嗰度去揾駁一程車。咁呢度咧就都你見得到好多人喺度燒緊嘢食啦。咁但係不過其實都好快嘅啫。咁呢度咧嗱，佢就可以去翻紅梅谷呢度。咁跟住咧，陣間好似喺右手邊咧就係有條路咧，就轉翻落去就可以到噶啦。嗱，呢度咧就而家就出翻嚟呢條馬路。嗱，呢度紅梅谷燒烤場。
咁啊呢度就可以走噶啦。咁啊嚟到望夫石啦，1公里。咁啊嗱呢度獅子山郊野公園。咁啊呢度咧就落翻去就係去大圍嘅。嗱喺紅梅谷落嚟，跟住之後咧呢度咧就已經係好快手咧，就已經係見得到有個路牌啊！呢邊係黐路不通噶啦。咁樣咧，跟住之後咧就要過翻去對面馬路先。咁過咗對面馬路之後咧，跟住之後就再落。其實咧嗰度咧會有塊牌指示牌嘅，咁政府出嘅，咁啊所以其實都穩陣嘅。係啦，嗱呢度過咗先，跟住之後咧嗰塊路牌就會話你聽係咩噶啦，係啦。呢堆咧就係去九龍城啦、觀塘牛頭角，全部都得。唔使錢。